Hello，大家好啊！我係卡比高。咁今日翻嚟我哋Mail Day，咁講翻4月、5月我哋買啲咩？咁你見到台面啦，我哋會有個箱啦，同埋我哋有鑑定卡。咁我就簡單分享下最近我收到呢一個嚟自台灣嘅 Totem 嘅收納箱啦。咁佢咧市面其實好多唔同嘅收納箱，但係點解我最後揀咗 Totem 呢一個牌子，台灣牌子咧？就因為你見到佢咧。其實佢呢個磨砂黑嘅表面咧，其實最初已經係好吸引到我，即係in first sight 好吸引到我啦。咁咧，同埋佢呢一個可以擺到 display 到你嘅收藏嘅設計咧，又好吸引到我。你見到咧，隔咗層膠嘅，咁係好即係保護到你啲卡之餘咧，又可以 show off 到你嘅 collection 啦。咁好，我哋逐步介紹下先，因為咧海關密碼鎖咧都係好 impress 到我嘅，因為咧佢嘅即係又係認證級別啦呢一種鎖。咁佢咧打開之後咧，呢一個位見唔 feel 到？呢一個位咧呢度係有個 lock 嘅，咁咧就唔會當你上咗鎖之後咧，佢就唔會跌落嚟啦。咁你唔會整到你手，又唔會砸到你啲卡啦。咁最主要好，跟住咧內籠呢個都好重要。嗱，呢啲海綿啦，又係好穩陣，唔會令即係你張卡咧擺入去咧就唔會撞到，唔會撞花。因為有啲人咧都好怕鑑定卡撞花咗，咁你賣出去嘅時候又俾人壓價，或者你自己收藏嘅時候你見到花咗又唔靚啦，心痛啦，係咪？好，跟住裡面咧你會見到，等我放高少少先，你會見到咧裡面咧佢係有做到呢一個隔層啦，咁咧應該係可以擺到10張卡嘅隔層呢個位，咁你就最穩陣咁樣擺住你嘅收藏。咁之後咧就係右邊呢一度咧就可以擺埋你張卡。假設去入咗 Credit Card 或者去入咗我哋呢一種磁石盒啦，磁石嘅收藏盒啦，我呢個就 Firm 出嘅，都係完美咁樣擺落去嘅，咁係完全冇問題。順便俾大家睇下我收藏。咁擺咗入去，小心擺咗入去，你就係完全係唔驚佢會撞花啦。咁仲有一個好貼心嘅，即係 Totem 呢個位，我覺得佢哋係設計得好用心咧，就係佢哋整緊呢嚿海綿，咁你就可以擺落去頂住你啲卡，令到佢唔會有撞到，或者你攜帶嘅時候咧有空間俾佢揈到而撞損張卡咯。呢個位我覺得係細心嘅。好，呢個盒就我推薦大家去佢哋官網或者 IG 睇下研究下，睇下啱啱你哋用啦。因為老實講就唔平嘅，但係我絕對認同佢哋物超所值，係你哋用下先啦。同埋聽日卡展咧，即係禮拜6日，今日係5月15，聽日16同埋禮拜日17號咧，我都會去觀塘 The Wave 喺 TCGBit 搞嘅卡展裏面擺檔嘅。咁我會帶埋呢一個卡箱啦，因為點解咧？禮拜6、禮拜日都會落雨，而佢哋呢一個咧絕對防水嘅，咁係完全唔怕你。如果真係我唔係叫你浸落去啦，浸落水度啦，但係如果你係即係好似 iPhone 咁樣，你係生活防水嘅，你落雨水潑到全部唔怕，因為佢都係防到呢啲位嘅。咁令到你成個其實你帶啲 collection 出街，你又安心，你有鎖，你成嚿嘢防撞，根本你啲 collection 係唔會受傷噶啦，應該咁講。好 ，anyway，第二 part 講一講最近買啲咩卡，同埋上次卡展有啲咩上次4月喺 Firm 個卡 show 嗰度，我哋有啲咩收穫，有咩 trade in 咗翻嚟啦。咁第一張呢一張奇樹，我哋 trade in 咗翻嚟嘅。咁跟住仲有應該係睇下先 trade in 咗。我就係得呢啲嘢咧，應該 anyway 呢啲係 trade in， 呢一張係 trade in 咗嘅，即係你知我咧，我都呢家都唔係好燥嗰啲類啦，所以有奇樹出現，你哋應該係好好奇。好，之後比卡超啦，呢啲一定要有。今集比卡超呢啲我全部都會喺禮拜6日擺翻出嚟啦。咁有興趣睇得淺呢條片，而你哋又會去卡展咧，歡迎揾我。你話睇我啲片，我俾個 discount 你。
最緊要你同我講你係卡比高嘅 fans，唔係 fans 咧，即係 subscribe 咗或者 follow 咗我哋 IG，你同我講翻，我俾個 discount 你喺我度買嘢。偵探皮嘅，我入嗰時3000幾蚊，咪3000蚊啊，跟住呢家升到4200，見過4200、4000蚊呢啲位啦。跟住呢一張人和樹，我覺得係呢家係回落咗少少，但係3800，我覺得係仲有得上呢一張，雖然佢 pop 數高。好，跟住呢一張喵又係收咗2張啦，超多人問啊，但係我覺得個個都如果撳價，我覺得唔係好想買咯，因為我覺得佢好有 potential，尤其佢係 Freestyle Universe 即係 S12A 黃金盒出嘅，咁嗰一盒其實太多 hit 啦，咁張張都正。佢作為其中一張 AR 咧，又係夢夢咧，即係因為26年係夢夢之年咧，我覺得係都仲有 potential 有上嘅空間啦，係啦。好，跟住講下呢一沓，呢一沓就普通嘢啦。Tag Team 奇異花史拉比、雪拉比啦，我細個叫雪拉比，依家好似叫史拉比係嘛 ？Celebi、Venusaur 同 Celebi 嘅 Tag Team 啦，呢一張其實好靚，但係佢普通 SR 嗰張咧，應該係奇異花同另一隻君主蛇嗰一張咧，佢係 Yukimori，即係嗰張畫到成隻泥膠咁樣嗰個畫風咧，嗰一張都好正。希望今次卡展見到，睇下會唔會收埋佢。累料仲未放到，呢一張就係上次 trade in 翻嚟嘅，啊應該係啦，同奇樹呢度夾海蛙啦，呢啲又係好多人問。跟住呢兩張都要講下，我又上 M 網買嘅，即係 Melugali。咁啊見到佢係兩張好低 pop 嘅卡啦，雖然19年佢係應該係 Tag Team All Star 嗰個高級盒嗰度出嘅，咁佢有分 Reverse Fall 呢一個版本同埋正常白卡版本。咁呢一個就係嗰個頭先我講 Yukimori，佢嗰個畫到好似泥膠咁樣嘅畫師啦。咁好多唔同嘅卡，但係呢一張 Mimikyu 我特登買翻嚟就因為女朋友中意 Mimikyu，咁我順便買埋。但係買咗翻嚟佢發現唔中意，咁我就應該禮拜6日會放埋出去啦。好，跟住呢一張鯉魚龍，有一張好低 pop 嘅卡啦，17年即係差唔多10年嘅卡啦。咁呢啲低 pop 嘢我就係覺得依家都唔會放過噶啦，價錢啱我都會去。跟住呢張咧就係多謝我哋一個 follower，佢放咗張卡俾我哋啦，即係一套嘅，係佢自己鑑嘅連號嚟嘅。咁你係除咗日文冇出之外咧，應該係繁中、簡中同埋英文都有出嘅。咁我上次卡展咧賣咗張英文嘅夾板畫，今次咧就收咗呢兩張繁中嘅 set 啦。咁希望賣到個好價錢呢兩張，因為我覺得係好有 potential。有興趣嘅留個言啦，我留俾你。即係當然如果仲有嘅話，好，跟住呢一度咧就係呢張上次卡展收翻嚟嘅，我覺得係嗰陣時好 under value，依家鞋網都升咗啲價錢啦，咁所以我覺得我買得啱 timing 嘅呢一張 CP4 嘅緊軌 EX 好正呢張，應該可能200、300 pop 嘅，都係低 pop 嘅。跟住裂空座呢張又係同一 set CP4 出嘅，咁新 shirt 啦，佢係你應該認得呢張卡圖，因為25週年咧，佢都係其中一張被復刻嘅卡，亦都係5月頭炒得好犀利嘅卡啦。咁當然呢一張就應該未炒起，所以我都係會攞出嚟賣俾大家嘅。希望大家中意，如果中意嘅就快啲帶佢翻去啦。跟住呢張月上次同阿 Roy trade 嘅，咁我都係唔好捨得放走，所以我會擺呢度。跟住呢度咧要講下啦，就係今日揾到個賣家，佢應該係自己鑑定，然之後佢係呢個 collector 啦。我自己都好中意嘅，因為最初咧係被呢一張收緊呢一張之後咧，我認識咗原來 XY 佢哋嗰個 era 佢哋嗰啲 SR 卡咧，即係我哋呢一嘅 full art 真係好靚，個 pattern 咧，你見到閃得好正。然之後咧，我又俾呢一張卡，我令到我之後一路有留意其他彈數出嘅 SR。咁我今次咧用咗可能萬零蚊收咗呢度嘅卡。咁咧以前嘅卡咧仲有分 first edition 同埋 unlimited 嘅。unlimited 理論上應該係稀有啲，因為first edition 多數嘅 pop 數咧係高啲嘅，即係 in comparison to unlimited 嗰啲啦。即係大家可以糾正我嘅，如果你唔同意的話。但係根據我嘅觀察咧 ，first edition 嘅卡咧多數係高 pop 數啲，多啲人可以鑑定。又或者咁講，佢嗰陣時推出應該係多啲人擁有 first edition 嘅。好，咁呢一張 Aggron 超級靚，你見到個 pattern 好似啲鱗片咁樣。有興趣嘅卡展攞上手睇下，我會帶晒佢嘅。跟住呢張萬字王 Magnusson 超靚，你見到佢個紋路咧，好似波浪咁樣電流啊。跟住第呢一張 Skarmory， 哇！你見到一行一行咁樣，超級靚。
我呢家都物色緊更加多，而且我琴晚都喺鞋網度 bid 多3張卡，都係呢啲 XYSR 翻嚟。儲齊應該冇可能啦，因為可能要等 Pokemon 回下價先入到晒啦。因為御三家嗰3張太貴啦，同埋月衣都係呢一彈嘅，即係有一張 SR 超級靚。好，跟住艾露女朵嘅 Galade 啦，完全係 feel 到佢嗰個斬出去嗰個波動，跟住嗰啲閃法咧，完全係令佢成張卡更加靚。跟住 Ampharos 呢一張咧，你見到咧，佢就會嗱 compare with Galade， 佢係有個 first edition 嘅。呢一張咧就係冇嘅，咁即係話咧，我哋如果睇左下角，要睇左下角咧，你會見到 Galade 呢個位咧有個 first edition 啦。Ampharos 咧，即係電龍呢一隻咧就會冇嘅，咁佢就係一張 unlimited 版本啦。即係呢一張卡有冇唔同咧？價錢唔同，因為物以罕為貴嘛。多數就 unlimited 會貴多少少，或者稀有多少少，未必真係貴啲嘅，但係稀有啲咯，更加。呢兩張紫色背景咧都好靚。對比呢家朱紫即係 SV 咧，佢哋出嗰啲 full art， 我就會覺得舊時 XY 襯嘅色靚好多，即係呢個紫襯黃，跟住紫襯綠又好靚，呢個藍色撞個紫色嘅底又好靚，即係硬係覺得啲舊嘢咧靚啲。不過可能10年後又會覺得朱紫出嘅卡又係好靚啦。講唔即係都估唔到嘅。好，跟住咧介紹啲勁嘢，呢啲咧就係我朋友㗎，俾我寄埋啦。咁咧有一張超級稀有09年嘅利亞綠沙 Level X， 估唔到我都會攞到一張真跡。因為咧，大家見得多嘅應該都係25週年嗰版本啦，復刻咗版本。呢一張咧應該好低 pop 數，我諗200-300 pop 到咯。佢係出自一個以前嘅 half deck 啦，咁應該就冇出喺正式嘅卡包裡面嘅。咁佢都係一啲 booster pack， 唔係嗰啲叫咩？打 deck 嘅補充包嗰度出啦。竹蘭嘅加蟲，佢係加蟲 C 咧係 stand for 唔係 Cynthia 喎，係 champion 係冠軍。咁咧佢仲有個 Gym Leader GL 嘅。咁佢好多唔同版本嗰陣時 ，DP 呢個世代，咁 Level X 快手講埋佢先。好，咁呢一張竹蘭利亞綠沙，梗係要配埋一啲張 SV 9A， 係咪 9A 嘅竹蘭啦，超級靚，放埋出去。好，跟住咧仲有一啲普通嘢啦，有興趣都可以歡迎過嚟望一望。跟住咧呢張就係我自己鑑嘅大吳啦，卡比獸同埋呢張，有興趣過嚟睇下啦。咁今日條片去到呢度先，太長我驚大家睇唔切，費事大家飛咁多啦。有興趣繼續追蹤我哋咧，或者卡展見個面。我哋嚟緊5月，今次5月中會 TCG bid 啦，跟住6月咧會去多次 firm 嗰度嘅，跟住8月咧都會有一場卡展，咁到時再俾多啲 details 大家啦。有興趣嘅話就 follow 我哋 IG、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同埋俾個讚同埋俾個留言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